直遇到文化交流會啦，最緊要係咩？最緊要仲有郭 Sir 去同佢一齊講財經嘅走勢啊！有好多人咧都係諗唔到，忽略咗係恒生指數成分股，而家有93隻，我俾少少資料大家參考。0.7% 嘅恒指成分股到1%有幾隻？66隻，佢佔比有24.6%。呢紮股份就算升幾多都你冇反應㗎。好啦，由1.01% 到1.96%咧，有13隻，佔比幾多？16.5%，即係41.5% 嘅恒指成分股，哪怕個別一隻升一番啊，一倍啊，指數都唔會有感覺，因為佔比太細啦。好啦，剩翻落嚟嘅就係嗰14隻恒指成分股，佔咗恒指成分咧58.83%。我可以同你講，幾年前我哋講緊恒生指數頭嗰10隻佔比係62%，而家頭嗰14隻嘅佔比係58.83%，中間發生咩事啊？攤到薄晒。咁呢14隻係咪隻隻升呢？你睇下美團，你睇下係個低位。今日睇嘅比亞迪創咗1年嘅低位，咁啊仲有隻1810小米亦都係低位，加埋佔大概7.94%。我當我哋8%，騰訊8%，巴巴8%，已經24%係1年嘅低位，41.6% 唔喐嘅。你加埋60幾個%唔行，升嘅有冇？有，匯豐咬住個高位，但係佔8%啫嘛。咁其他嗰啲，就算你平平穩穩，你指數點升呢？大家明唔明啊？即係香港恒生指數唔升咧，係有個理由。以前我初入行嗰時候咧，去到97年啊，到2000年初咧，33隻，33隻，後尾加到49隻，跟住就發揚光大到而家93隻，遲啲就話去到100隻。即係去到100隻嘅時間咧，個別股份啊，哇，匯豐好好都好，指數都冇乜反應。呢個係一個結構嘅問題。道瓊斯指數52,000幾點，點解咁犀利？30隻就係嗰30隻。好啦，標普有500隻，所以咪得7,000幾點咯。即係指數成分股越多嘅話咧，唔係代表個指數一定升嘅。只不過就有啲公司喺度發展成為恒指成分股一個里程碑，即係一個公司一個成功一個階梯。但係你成為恒指成分股條路仲係好長㗎。有一點好諷刺嘅，恒指成分裏邊第14隻係邊隻？即係比亞迪，佔比咧係1.97%。但係你熟悉嘅太古，你哋熟悉嘅長和唔入流啊，唔係恒指成分股啊。仲有一樣好諷刺，渣打嘅市值4,600億，美團嘅市值只係得4,100億，美團恒指成分佔2.8%，渣打冇。咁你話呢啲恒指成分股咧，其實嚟講咧，或多或少咧，即係恒指服務公司咧係離晒地㗎。你睇美國 SpaceX 一上市就納入納指嗰度啦，咪爆升咯。即係金融市場離唔開兩個字，係靈活。唔好一部通書睇到路。而家問題就係咧，掌管嘅人咧係好保守，佢有個好大嘅抱負。我恒指成分我要由我接手到而家，我發展到100隻，佢唔知道100隻對個指數有咩破壞，佢根本上都可能都理解唔到。好啦，我發下牢騷啊，唔好意思嚇。好專業，好專業，我都學到嘢。嗱咁我問你先啦，你哋知唔知咩叫奇門遁甲啊？如果你哋知，我就唔問佢㗎啦。知唔知先？知定唔知㗎？喂，唔知。喂，唔知咁你要講啦。OK， 咁好多人聽奇門啦，係咪？好似郭 Sir 咁樣睇電影啊，咁樣會飛天遁地啊。首先我唔識飛天，我都唔識遁地嚇。但係咧，佢係作為一種過千年嘅一種東方智慧，佢係幫我哋做咩咧？頭先講咗做決策。但係譬如話，我哋以前睇翻，有冇睇過《三國》啊？有。細嗰陣時我哋都睇過係嘛？但係咧，你有冇發覺咧？佢喺唔知道敵人嘅譬如話對手啊打對台，我唔知佢八字喎，又唔知道佢哋生咩樣啊，更加唔知嗰啲士兵叫咩名喎。我點樣預測到咧？佢就係根據呢個時空節點。頭先話可以預測天氣啊，係嘛？譬如話草船借箭啊，或者話我借東風啊，佢係
預測就係用咩？用奇門遁甲。大家有冇聽過一句説話叫做運籌帷幄之中，決勝千里之外啊？呢句説話就係形容奇門遁甲嘅，所以佢查實係一門用於決策、用於術數啊，用於我哋知道未來點行嘅數學。你覺得有啲人覺得係玄學，其實玄學嘅底層邏輯就係數學，就係咁簡單。其實師傅講咁耐，我都唔係好明啊。但係咧，我唔識師傅講明先，我完全唔識佢，佢亦都未見我個人。我乜嘢資料佢都冇，最多就係睇過我啲訪問啊咁樣嘅啫。但係咧，佢好似幫我開咗個盤係咪啊？係。開咗個盤，你不即時盤。嗱，佢開嘅時候我係唔知嘅，佢係唔知㗎。咁我及日大家同師傅見一見面啊，因為今日我要同呢個做個講座，我都要認識佢㗎嘛。佢先同我講，我先第一次聽到佢將我啲係咪叫盤啊？係啦。咁點？你不如同大家講下有一段嚇。我一陣試再補充，你講先。係，咁我哋而家打開郭 Sir 嘅盤，即係即時盤啦。呢個就係叫做時空盤。時空盤我唔需要對方嘅任何資料，我只要而家呢個時辰就 OK 啦。當下嘅時辰就可以通過曆法嘅排盤，有少少複雜啊，但係佢嘅底層邏輯就係曆法。咁平時大家話24節氣幾時立春、幾時夏至、幾時冬至，係咪好準啊？其實係幾準。係啦，咁佢可以推曆法，佢都可以推我哋嘅人生趨勢。首先咧，呢個郭 Sir 嘅盤，大家好唔好奇郭 Sir 以前係點樣行過嚟㗎？好唔好奇知道啊？係嘛？我都知好多歷史喎。你淨係知道郭師字個名啫嘛？你點樣整到呢嚿嘢出嚟咧？咁首先咧，我哋咧成日話奇門，咁啊睇邊度咧？睇個門，呢上邊係咪睇到個門字啊？呢度有8個門。咁啊，郭 Sir 嘅人生高光時刻咧，就係喺呢啲門嗰度睇㗎啦。咁首先睇翻呢10年啊，細嗰時唔知，因為未知郭 Sir 嘅年紀，我哋唔知佢幾多歲，但係我可以推佢呢10年發生嘅嘢。首先睇下2016年係丁未年，揾到個丁啊，2016年係乙未年嚇。咁我哋就睇明年嗰個就係丁嗰度啦。丁嗰個位咧，坤宮就係2016年嘅，咁有個新嘅轉折點出現啦喎。嗱，我補充啦，以前我喺耀才㗎嘛，我係執行董事，我係2016年遞信嘅。咁我唔講係冇人知㗎，我亦都冇人講㗎，佢肯定唔知，師傅唔知，所以佢同我講嘅時候咧，我真係有少少愕咗然㗎。好在我冇做壞事，咪真係慘啊！真係，我哋係睇你高光時刻啫，係啦。然之後落嚟咧，17年就開始用金㗎啦，係啦，又係郭 Sir 嘅喜用㗎喎。咁嚟到呢度16、17年，人生都好多幾好嘅嘢發生嘅。咁17年就注意少少身體問題，唔係大問題。但係咧，到18、19年又有高潮㗎啦喎，人生高潮喎。嗱，我補充啦嚇，16年我離開耀才之後咧，咁就17年我正式入職帝豐，咁就階段性嘅發展啦。但係嗰年有一件事發生咗，我唔知點解膝頭哥我上樓梯痛啊，突然間嚟㗎，我唔知咩事，佢針灸都針唔到。原來軟骨組織炎，即係我做運動都太過犀利，咁我一路咧就針灸啦，食葡萄氨酸啦，咁而家我行路 OK 㗎，冇問題。咁頭先講身體有問題嘅話咧，就係膝頭哥，我從來未試過㗎。繼續。係，咁嚟緊咧開門，我哋睇事好旺㗎嘛，所以咧呢個轉折點俾到你，查實事業上又有一個好高嘅成就喎，就係18、19年。嗱，當其時咧就18、19咧，我開始就做自己嘅平台，搭自己嘅平台，又唔係話咩特別嘅事業嘅。好嘅開始。因為股市啱啱18年係歷史高位，恆生指數33,484點，咁嗰時候全世界都好熾熱㗎。咁喺嗰個我就識唔知頭先我叫咩名啊？我唔理啦。問中之後咧，我就過咗帝豐。咁我就即係帝豐，其實係做咩咧？係做一啲倫敦金啊，咁有埋個股票牌啦。咁我就有個新嘅平台去發展啦。咁我係公司嘅行政總裁啦，我就搭建咗一個平台啦。為咗日後嗰個發展咧，
就去鋪路㗎。但係呢度都係一個好好嘅契機，去幫未來你跟住呢幾年埋下一個好好嘅開始。咁啊係㗎，因為之後咧我就發展郭思哲工作室啊，都發展咗幾年，都係順順利利，直至到2026年你講啦啊。2026年係個轉折點。OK， 我哋唔使急嘅，我哋睇翻跟住落嚟就係2020年啦。2020年呢度有幽門天三星，仲有個直負大怪人出現啦喎。呢度有個好好嘅機會，同埋有謀拐合嘅，咁你同宮嘅，大家睇唔睇到呢個一字呢個有個謀拐合。咁今年呢，有個大怪人，仲有財喜嘅事，即係有錢又有怪人又有喜事啦。咁呢2020年係咪發生咗好好嘅好事？相當好㗎，因為嗰個發展呢，就即係我搭建咗一個郭思工作室。今日本來做一個平台呢，你係要1年半載你先至開始有錢賺嘅。你唔可能一開始有錢賺，但係我一開始已經有錢賺㗎。我第一個已經有錢賺嘅，即係有人郭 Sir 你做個平台呢，我哋支持你乜，咁嗰個月呢，佢交租人工佢幫我俾埋咁滯㗎啦。咁之後嘅現金係即係呢啲係純粹係朋友貴人幫助，唔係我能力做得到。Hello， 咁身邊咧，大家都見到咧有位好靚女嘅師傅啊，咁就係咧，因為上次咧我就去咗即係慕雲師姐嘅分享會啦，咁咧就當中咧佢亦都講咗好多關於香港嘅運勢股市上面啦，亦都同郭 Sir 亦都有好多唔同嘅互動啦、分享啦，咁咧所以咧我真係意猶未盡，嗰日咧就想捉住你傾偈，但係咧真係冇時間，我見你已經俾人潮包圍住啦，所以咧就特登咧約咗慕雲師姐咧一個時間咧上嚟佢 office 咧，再同佢咧做一個節目啦，再詳細講下我哋喺事業上面或者係一啲經濟上面嘅詳細嘅即係睇法啦。嗰日咧點解會特登過嚟香港呢邊搞一個分享會咁樣嘅？ Hello， 大家好，係主持人你好。因為呢次咧好好嘅機會，我好開心啊！因為首先咧，以前講呢啲學術嘅嘢，大家會覺得佢係咪一個好玄學、一個好神秘嘅嘢？但係今次俾到有個機會同大家解釋下，呢個係一個數學，佢係有算法嘅，佢係好似我哋嘅數據咁樣嘅。但係古人用嗰啲天干地支代表我哋而家嗰啲 X、Y、Z 咁樣嘅公式嚟嘅啫，咁就因為呢個契機，我就好想話大家分享，因為我哋係文化交流會㗎嘛，所以就除咗分享下以前嘅古時候啲人嘅東方智慧啊，用於喺現實嘅生活中，同埋呢個時代有咩作用，佢就係可以幫我哋做決策，所以就依家好多人好迷茫啊嘛，離火運好多嘢太新啦，好多人覺得嗱，我到底係變定唔變？邊一個對我有利，我就要祈門大家幫我做決策啦。咁做呢個決策咧，佢就查實係一個決策學、運籌學。我希望大家就俾到一個機會可以去了解呢門學術，所以好開心。以前啦，即係睇好多唔同嘅術數咧，佢哋咧係可以透過佢哋嘅算法啦，係算到一啲就算係之後或者好遠將來嘅事嘅喎。咁因為我哋奇門咧比較強調就係天時，即係睇你個時代、睇大環境同埋地利，即係睇你喺邊個國家、邊個政策係嘛，同埋就係你嘅人和，即係自己嘅努力，再加上八神或者按物質。即係其他睇唔到嘅量子糾纏嘅嘢，咁因為佢係天時地利人和同埋八神嘅四維建模嘅，所以佢會比平時我哋睇嘅嗰啲咧，佢會高一個維度，佢會多咗時代，即係時間空間嘅嗰種因素，譬如話幾時去做乜嘢事先係啱嘅。但係咧我就覺得好好奇啦，點解咁後生又咁靚女嘅師姐會對呢個奇門遁甲產生興趣嘅咧？嗰陣其實我覺得以前會覺得以為係自己嘅努力，但係慢慢到咗呢個時代咧，我覺得係大勢所趨，因為而家咧多咗好多嘅小姐姐，真係乘風破浪嘅姐姐們，好多好叻嘅女企業家，好多好叻嘅嗰種女性力量上嚟。所以真係佢就係一個時代，俾呢啲中女重新又參與到社會工作同埋生活入邊。嗱咁啱啱有講到離火運啦，咁離火運對香港成個嘅即係整體大環境啊，或者經濟上面咧，有啲乜嘢影響咧？首先教育係啦，我哋會睇到因為咧入邊嘅天府星好旺啊嘛，文昌星嚟嘅，會見到好多人再翻嚟香港再教育。
所以香港本地有好多好好嘅學校品牌咧，跟住落嚟呢個品牌都會開好多嘅分部喺北上，譬如話香港嘅北邊或者甚至北上深圳。呢個對我哋香港本地人會迎來一啲新嘅移民教育移民或者技術移民。嗱，咁我知道咧，即係由之前咧踏入火運開始啦，其實咧一直都係講話互聯網嘅嘢就係非常之 hit 㗎嘛，就係食正呢一個主題啦。咁除咗教育之外啦，仲有啲乜嘢嘅行業咧，大家又可以即係務實咧，即係可能需唔需要轉行啊？即係之前有講話上一個運啦，就係一啲地產類別嘅。係。咁啊，今次咧又轉咗之後，有冇話啲乜嘢係大家都可以繼續關注住咧？首先咧，一定要做熱愛且擅長嘅嘢。如果有啲嘢你做緊嘅咧，可以繼續做。譬如話自媒體、IP 同埋你嘅 AI，因為未來唔係話你做呢樣嘢就可以賺好多錢，而係佢會成為你一個好有利嘅工具嘅。因為離火係需要呈現顯化嘅能力。如果你可以 sell 到自己，佢可以顯化到你嘅專業出嚟。未來係需要咩嘅人咧？有專業、有 IP、有內容。同埋你要有趣嘅靈魂，即係你要有特色嘅人。啱啱咧，你正想講有啲乜嘢行業係比較有優勢，我就想講 IP 呢樣嘢揾唔到飯食嘅喎，佢唔係攞嚟揾飯食，但係佢係幫你揾飯食嘅工具，因為你要呈現自己專業係要呈現出去，因為火係要顯化出嚟嘅，火代表光明啊嘛，你要俾人哋睇到。即係好似釣魚咁樣，即係佢唔係魚，佢係嗰個魚缸。佢好重要，但係咧最緊要嘅係乜嘢咧？就係我哋要有嗰個好重要嘅內容呈現，即係你要做嘅嘢要有內涵，同埋要用真心。因為離中開係代表咩？精神，大家好即係好需要呢個時代，好需要精神，好需要呢種生理上面嘅嗰種療愈。譬如話呢期好多火咗嗰啲作品啊，譬如話有部叫抖音火起嚟，兩個後生人叫夏天妹妹，佢哋兩個做出嗰啲嘢好有家國情懷嘅嘢，佢製作成本好低嘅，但係佢啲播放量係過幾億㗎。可能啦，大家係啱啱即係一直做緊自己嘅行業啦。其實好多時係咪話喂好難變啊？或者喺心態上面又會點樣？你要加上離火嘅性質。咩係離火嘅性質？第一個顏值。你要靚，要有美學空間，要靚嘅，要呈現嘅能力。第二個咧就係頭先講嘅有情緒價值。第三個咧就係一定要有 different 嘅嘢，你唔可以標準化流程，因為而家好多標準化流程都會被 AI 代替。我哋要有自己嘅特色，呢個係你做 IP 最重要嘅嘢。係。咁即係如果假設冇顏值，就 at least 都要係一個好有趣嘅人。係啦，但係錢喺邊度嚟咧？大家賺錢依家唔係靠技術賺錢，係用唔同嘅嘢賺錢。賺錢喺邊度？你一定要做自己嘅思維。如果你係做啲公眾嘅 IP 或者做自己嘅品牌，你一定要喺思維入邊去賦能到人哋，然之後先會返俾自己。呢個先係賺錢嘅最後嘅邏輯。我哋啦一班嘅女性，點解你會話特別係對中女係有利啲咧？因為呢個離火運唔係年輕啲咩？離火運係旺中女嘅，係對卦先係後生嘅。然之後離火有咩特點咧？唔係係個女嘅就得嘅喎，係第一個有離火性質係咩咧？漂亮嘅。第二個咧就係嗰種識得打扮嘅，有離火嘅性質，因為離係代表美麗。係嘛？你要打扮嘅，所以佢唔係佢同年輕無關。所以點解17年先天離火運開始嗰陣時咧，醫美開始走向千家萬戶，即係個個入邊手套邊起碼有部機係做嗰啲咩 keep fit 啊，或者抗衰嘅。或者嗰啲咩 collagen 啊、提拉啊，屋企都有啦。女仔好中意㗎嘛，我都好中意㗎。係嘛？就係點解咧？就係因為火都為醫美為顏值，所以未來咧，如果你做緊醫美呢個，你可能覺得佢嘅時代已經過去啦，但係咧佢會有醫美修復同埋另外新嘅技術、新嘅材料出現。係，所以肯定係越嚟越捲㗎啦。佢唔係冇，而係越嚟越捲。所以就更加要有個人特色，頭先你講嘅，或者係有好吸引嘅內容，或者好特有嘅內容。反而係咪即係唔好話諗住做啲乜嘢人設啦？其實做翻真實嘅自己就 OK 咧。你可以好有趣，你唔需要話咩人設㗎啦。你反為要嘅係有趣嘅靈魂。就係頭先講嘅，你要 different。所以你會見到好多人搞笑，
佢都可以行到出佢特殊條路。但係如果你係標準化流程啊，嗰啲人設或者扮靚靚啊，冇其他嘢，大家耐咗，實會審美疲勞㗎。嗱咁啊，我哋即係除咗喺個人 IP 上面啦，仲有教育啦，咁啊有啲乜嘢大家都係女性嚟講啦，或者係其他即係出嚟做嘢嘅，都可以係關注住呢一啲嘅行業或者創業類別嘅咧。如果咧睇翻兩邊啦，如果你係大資本啦，咁肯定係跟住嗰啲科技嘅航天啦。但係如果普通人嚟講，我哋普通人可以做咩？其實女仔同顏值有關嘅咧，就係美容嘅啫喎。除咗美容同美麗有關嘅行業，美學空間啦，係咪？有啲人開啲靚靚嘅茶室啦，一定係同美有關嘅。第二個咧就係女仔好中意咩？養啲小動物，係咪？係啦，因為隨住咧而家啲婚戀市場慢慢咁差咧，嗰啲寵物經濟啊，係咪？寵物以前就係話寵物診所，但係未來會有寵物學校喎，會有寵物嗰啲殯葬，寵物都需要陪伴㗎喎，係嘛？寵物嘅心理學，實在呢期都接到有啲人係幫佢嘅小狗嘅情緒唔好啊，幫佢睇，我就覺得呢個時代真係變咗啦。係啦，即係大家開始有呢種需求。咁另外除咗因為單身經濟，仲會帶動咩咧？帶動好多嘅嗰啲一人餐廳啊，係咪？一人 K 房啊，一人旅遊啊，好多會一樣嘅呢種賽道出嚟。只要你手尾用心，查實機會好多嘅。即係唔好講話，可能你嘅產品其實係即係大家嘅嘢係一樣，但係呢4個包裝要唔同先。包裝係一定要靚，但係你嘅內容要好唔同。係嗱，咁啱啱咧，反而我聽到你講咧話，真係有啲人會帶佢嘅寵物上嚟睇啦，你都可以幫佢起到嗰個卦咁樣。我都初係試下啫，後尾試幾個啊，真係喎，佢真係就係同我哋都係受環境影響，人係受環境影響。我發現寵物都會㗎喎，係佢只要喺嗰個環節化解咗咧，佢 OK 嘅喎。佢有精神開心翻㗎啦！以前我哋細嗰陣時係唔會關心嗰隻貓貓狗狗開唔開心㗎啫嘛，淨係關心佢食唔食飽。咁你會發覺咧，我哋而家係真係由物質嗰個社會轉變為一個精神文明社會，即係大家對精神嘅需求會高咗。我之前咧就見啦，即係有啲嗰陣咧，咪要幫可能有啲嘢起個名咁樣啦。咁咧大家就話喺呢個九運嘅時間咧，就話係九畫嘅嘢或者有火字嘅嘢咧，就會係特別旺啲嘅。咁係咪咁樣咧？嗱，呢個年代咧，大家首先見到一樣嘢咧，就係啲虛嘅嘢特別多，啲爆落嘅嘢都特別多，所以其實反為唔係好需求呢樣，反為係。調轉頭先，真心嘅嘢比較好。首先，大家有冇發覺？以前突然間呢幾年嗰啲電炸嘅嘢特別多。咁第二樣嘢就係好多虛嘅嘢，或者話娛樂圈有啲咩秘密，好易就爆落，好易就俾人知。所以反為咧，你冇整啲假嘅，你冇整啲咩狡猾啊呢啲嘢，你反為用顆真心，因為火太過於盛咧，係會燒個金嘅。係咩先冇事咧？強金不怕火嚟斷。真金不怕紅爐火，真係。係啦，就係我哋要有啲堅嘅嘢出嚟，反為係長久啲嘅。我哋唔好追一時嘅嗰個一剎那嘅光輝，我哋要追比較穩、比較長期嘅嘢，長期主義。即係嚟到今次搞分享會啦，你有冇啲乜嘢最印象深刻啊？有冇啲乜嘢即係見過可能喺香港見過啲乜嘢人啊等等啊，佢哋問嘅問題啊，會覺得特別深刻啲咧？我覺得香港真係就係一個國際金融中心，因為我嚟到呢度見到好多專業嘅財經頻道嘅主持人啦，同埋好專業嘅股評專家，我真係覺得哇，香港係真係好好一個機會，同埋一個真係平台，可以俾到好多普通人都可以參與到金融入邊啦，係嘛？但係真係同大家互相學習，但係我哋會用我嘅專業去同佢嘅專業去互相對標，一齊共同嚟推演呢個未來嘅趨勢。咁除咗我哋頭先講嘅嗰啲咧，就係比較適合普通人噶。咁有啲比較遙不可及嘅就係深海、深空同埋啲科技賽道啦。但係嗰啲就係我哋普通人係唔敢入噶，因為佢如果真係頭部同大公司，佢一股去到好高嘅，散戶好易喺入邊就俾人收割。其實咧，香港呢邊個股市咧，其實咧個氣氛咧就比較低迷啲嘅，因為你話外國啊或者美股啊等等嗰啲，其實你都見到啦，大家都一窩蜂湧入場。但係香港呢邊咧，其實嚟緊有冇起色咧？我都想知道。嗱，會有少少嘅回彈，
大概唔係好似以前咁噶啦。第一個就係因為呢個火好勁，我哋講過今年係離火年，又係離火大運，又係丙午年啊嘛，咁火燒到好旺咧，火就會克金啦。咁火嚟克金咧，金融係好差噶，特別係香港呢幾個月，你睇農曆4月、5月都係屬火噶嘛，呢2個月真係好低啊，好低啊！咁大家都好關心，哇，下個月有冇機會咧？火生土係可以射一射呢個土呢個火嘅，即係火生土再嚟生個金，即係有個通關嘅作用。所以土月即係農曆嘅7月會有少少嘅回調，呢個時候你要走就快啲走㗎啦嚇！希望大家可以套翻啲，但係冇諗住話要去到追高啊，或者我要繼續入去啦，就唔係好建議啦，因為今年始終係火年，火年始終好多嘅叫做震盪。震盪嗰陣時咧，好多人咧睇唔穩，佢個心佢未必可以咁穩去堅持去等，佢好快即係蝕嗰陣時就即刻走，係嘛？高位又去入，咁咪冇錢賺咯。即係大家咧都可能想幫助自己嗰個運勢強啲，有冇啲乜嘢可以做咧？即係我哋除咗我哋做基本嘅嘢，可能大家都喺唔同嘅賽道上面努力啦。但係我都想自己運勢再強啲喎。係啦，如果咧你覺得咧，譬如話呢期咧火嘅呢個力量好勁咧，你自己係好想做嘢嘅，好有心機嘅，恭喜你，你係你嘅喜用神。但係萬一我呢段時間覺得自己哇有心無力，或者個火一直喺頭上燒，好難受，譬如話失眠啦、甩髮啦，或者話記憶力下降，或者話我有心無力咧，你可以用啲水嘅力量，譬如話頭先講嘅珍珠同埋水晶，或者話着下啲譬如話你又覺得我比較低微嗰時，可以再着嗰啲即係鮮色嘅衫，化個靚妝去提呢個火嘅能量。我諗起要化周星馳入邊阿梅嗰個妝先夠啦，嗰個先夠紅啦，夠晒鮮色。其實彩色咧都係代表係離卦都係火，好多人覺得火就肯定着紅色嘅，有好多人話九紫離火係紫色嘅，其實五顏六色都係。所以咧我哋呢個離火運咧會呈現咗好多唔同嘅色彩咁。其實女仔每個女仔都好似一朵鮮花，一個顏色。如果你好想喺呢個時候俾自己穩定啲、穩陣啲，我要穩啲，唔好咁冇安全感，同埋我又想運氣好啲咧，有一樣嘢好啱我哋女仔嘅就係養鮮花。哦，即係屋企就插啲鮮花喺度。係啦，但係咧鮮花一定要水養，同埋咧唔可以帶刺嘅，唔可以係假花、死花、帶刺嘅花。係啦，一定係譬如話百合啊，係嘛？蘭花過年嗰啲蘭花好襟養嘅繡球啊，即係佢唔好帶刺嘅。咁佢可以幫到我哋女仔咧好多溫柔而強大嘅力量嘅。係咪帶刺嘅花咧？即係都驚佢小人。會有小人同埋爛桃花。其實一講起桃花，好多人就覺得桃花肯定係拍拖啊，其實唔係嘅。粉絲都係啊，同埋你嗰個做生意需要客戶，客戶都係人緣，所以好多老闆過年就會買桃花，我哋叫插桃花。咁另外就係平時做自媒體啲粉絲係咪有冇欺粉？咁要查下屋企有冇帶刺嘅花、假花啦。咁另外就係好多人會想養嗰啲好靚嘅嗰啲多肉，其實都建議少養。好啊！嗱咁啊，希望咧觀眾咧都可以即係有得益啦，或者咧可以咧都幫到自己啦。如果都想自己運勢強啲，可能着多啲即係簡單嘅話，靚衫係啦，戴下水晶。水晶都冇話係乜嘢類別嘅水晶，即係咁要睇每個人中意嘅唔同。但係我總結一個咧，其實最好嘅風水係人。你只要覺得用你開心嘅，乜都得。人係即係人是最好的風水。人是最好的風水。咁我要日日黐住你噶咯喎！你自己可以調節到自己嗰個頻率好高頻嘅，你都係最好嘅風水啦。咁你中意乜嘢都得，即係你覺得呢樣嘢讓你開心啊？呢個顏色你中意，呢個款式，譬如話我就係中意粉水晶，我就係中意紫水晶。如果人哋話你唔啱戴呢個啊，你即刻就唔開心，嗰個能量磁場就落咗去啦。所以唔緊要嘅，你只要我覺得我戴住佢好開心就得㗎。呢個先係最重要嘅。咁陣間同你合照一張，我日日將你張相袋喺身，叫月記係嘛？咁係啦，咁咧就係因為咧同你傾偈好舒暢噶嘛，又好開心啊嘛，咁啊真係要將你張相袋喺身，得閒攞出嚟望下先得啦。我覺得Kenny 又係好
好靚，又好笑容好燦爛嘅。我覺得你都帶到俾觀眾好多嘅能量。係咪話咩中意笑嘅人運氣都不差咁樣嘅？你始終會係比較高嘅頻率咯，係嘛？呢個係好事嚟㗎。其實我哋一定離火運女性一定要有一種能力叫做悅己。係啦，愛玩就愛煩，我只要悅己，我先可以帶到人哋快樂。好啊，收到晒。咁啊，今日咧唔該晒師姐啊。咁啊，下次會唔會可以等我提前知道你都嚟香港咧？好，不過我都歡迎你去大陸，可以喺大陸同我哋做翻一期。好啊，好啊。咁啊，到時揾你噶咯喎。好啊，好啊。咁啊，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啱啱咧睇完咧就同慕雲師姐嘅sharing 啦，咁咧身邊咧就有 Kenneth 啦，嗱同我個名好似阿 Kenneth 啦，咁亦都咧請咗Kenneth 咧上嚟咧同大家講下啦，因為咧嗰日咧嘅分享會啦，其實我知道咧你咧係幕後嘅搞手啦，舉辦呢一個活動，但係咧就覺得都非常之有趣啦。點解咧？你本身都係喺 finance 呢界出身啦，亦都係一啲做資產管理類別啦，但係又會咧對呢一啲嘅文化啊，或者係對呢一啲嘅命理啊等等咧都會有興趣，亦都會舉辦呢個活動咧。其實就咁樣講，我哋呢個平台啦，其實就係我哋公司RF Capital 啦嘅旗下嘅 RF 嘅文化傳媒嘅板塊嚟嘅。咁我哋主力咧宣傳兩個嘅即係大嘅方向啦。第一就係一啲文化傳承啦，好似即係頭先阿慕雲師姐同你分享咁樣嗰啲啦，就例如點解我哋覺得嗰啲係文化傳承咧？全部都係一啲古老皇帝佢哋用嘅術數啦，又或者佢哋用嗰一啲 strategy 啦。咁其實現今嘅企業家咧，或者高管啦，其實佢哋大家都會用好多科技性嘅嘢，但係其實大家變咗睇唔到後邊以前嘅古人嘅時候，其實古人嘅智慧咧係好高嘅。咁同埋有少少有啲好多人都會有啲誤解，就係例如好似阿慕雲師姐去講嘅奇門遁甲啦，咁就以為一啲好風水命理啊，又或者一啲玄學上邊一啲醫運嘅嘢啦。但其實咧奇門遁甲又好啦，就算我哋聽過八字指評又好啦，紫微斗數都好啦，睇下大家點樣用嘅啫。其實喺後邊咧都係有一套嘅計算嘅科學嘅東西啦，同埋有一個算術嘅方法嚟嘅。尤其是奇門遁甲啦，奇門遁甲佢唔係愛嚟做卜卦，又或者係預測一個人嘅命運，佢可以，但係主力係幫一啲或者一啲大家都知道嚟，好似以前諸葛亮咁樣啦，咁係一個大嘅軍師啦，係咪？咁佢幫劉備嘅時候，咁大家都好知道佢借東風啊，或者草船借箭啊，咁嗰啲故事都大家即係膾炙人口。咁大家唔知點解會借東風同埋草船借箭，當日佢係點樣計翻嚟嘅咧？定係佢即係附錄翻嚟啦？其實完全唔係，後邊係有一套算術喺度嘅。咁我哋就想即係藉着呢個平台裏面啦，係將古老文化嘅智慧啦，同埋呢件事去拆解，其實成件事就唔係一個玄學嚟，其實係一個科學同埋一個算術嘅計法嚟嘅。咁用即係可以幫到希望無論企業家又好啦，高管都好啦，咁就幫佢哋做一個 decision making 啦，可以睇到啦。咁當然佢哋一定係咪真係要學先可以咁樣做？其實唔係嘅，有好多嘢睇咗咧或者知得多方面嘅嘢咧，其實最緊要係做乜嘢咧？係穩定咗自己嘅人心，修身修心啦，修身修心啦。我哋所講嘅話，希望就係等而家，尤其是個市道唔好啦，大家大方向大家都七上八落啦，大家個心情都小朋友啊、年青人又好似覺得睇落個前景又冇機會啦，咁又買唔到樓啦，啲小朋友，咁所以會覺得大家都會覺得不如躺平啦，而家最興就躺平啦，被 AI 取代咧？冇錯啦，咁所以變咗大家都會好驚，究竟我仲可以做多啲乜嘢咧？咁其實大家人生最緊要，其實就唔係條命好唔好，其實人生最主要就係嚟嚟去都係選擇，最緊要係你點樣揀自己條路。如果你揀得啱，就成件事就事半功倍噶啦。咁你揀唔啱咧，就乜嘢都唔使講。咁所有命運嘅嘢咧，其實都係自己手嘅啫，同埋命運一定係有得改嘅。咁所以變咗喺呢個視頻裏面，我
哋會會負責呢個部分啦。另一部分就係一啲真係一啲文化交流，例如係一啲我哋同一啲本身 artist 啦都好熟啦，有時嘅新興嗰啲 artist 啦，就希望幫佢哋可以推出好多唔同嘅佢哋嘅畫展啊，或者佢哋嘅作品啊，令到大家去識佢啦。咁就唔係淨係話喺啲 auction 一啲好大嘅藝術中心要睇一啲去拍賣翻嚟嘅嘢先可以。咁其實新興市場嘅或者一啲新嘅 artist 佢哋嘅潛力都好高。咁所以變咗我哋呢個平台，我哋都係會推廣呢兩件事啦。咁又或者我哋都會有啲各行各業啦，因為我哋嘅平台遲啲大家都會見到我哋都會有個我哋平台嘅名就係叫做那誰說故事，係啦。咁那誰說故事就係其實講各行各業㗎啦。其實就每個人都會有好多唔同嘅經歷啦。咁我哋就會我哋會着重嗰啲人嘅經歷，或者一啲企業家嘅經歷咧，都係講佢哋關於點樣由低跌起啊，或者由低做起啦，唔得嘅時候點樣變得啊？佢哋點樣去決策性揀錯嗰條路發生咗咩事，或者係揀啱咗條路佢哋發生咗咩事？咁我哋就會分享呢一樣嘢咯。那誰說故事呢一個平台咧，有冇話第一波或者首推出嚟有啲乜嘢最吸引大家覺得一定要即係去或者一定要去關注？有冇一個已經係有計劃咧？我哋成個藍圖我哋都已經有晒㗎啦。其實我哋那誰說故事啦，就係第一個 section 啦，我哋都係會訪問唔同嘅行業啦。咁我哋會有醫療啦，有殯儀界啦，有藝術界啦，其實各行各業我哋都有嘅。咁我哋多數其實我哋唔係淨係睇佢好嘅一面嘅，我哋多數都揾佢哋係最差嘅一面。咁好多老闆咧未必肯咁容易分享佢哋跌落地下嘅時候點樣彈翻起身嘅，因為好多 strategy 又喺跌落地下彈翻起身，呢啲先係值錢嘅東西嚟㗎嘛。但係呢樣嘢就係自己嘅弱點，唔想俾人哋知。冇錯。咁但係當然我哋同咗啲老闆，咁有啲老闆就同我哋好朋友，咁佢哋都唔介意，亦都係好歡心嘅。啲老人家佢哋即係呢班前輩咧，即係我哋香港嘅寶嚟嘅。咁我哋即係仲希望趁在呢班寶貝仲喺度嘅時候，我哋覺得一定要揾佢出嚟同我哋講啦。咁係咯，希望大家拭目以待啦。好啊，咁即係我哋可以繼續留意住Candice 嘅動向啦。咁相信咧，如果遲啲有新嘅話咧，即刻話俾我知。好，我又再去了解下。好，多謝晒你。咁多謝晒。好，拜拜。拜拜。